寂寞到夜深，寂寞到神虧，夜已漸荒涼，神已漸荒廢。寂寞會令你枯燥，神虧要飲下枯草。好，歡迎翻到嚟寂寞神規俱樂部，今日繼續有我希治閣同你繼續吹吹水，繼續度過一個禮拜四嘅夜晚啊吓。O 唔 OK 啊？人聲畫面呢啲有冇問題？應該就冇乜大問題啦。咁我哋照舊求其開隻咁嘅蛋散 game 出嚟，跟住續咗我哋嘅煙幕先。嘿嘿 BB 喂 ，hello 你好嘛 ，Sammy 嘻嘻。咁樣咧，咁啱啱我就係啊收完啲外賣啦，咁就我啲外賣有冇啲咩特別嘢講咧？就係、其實係冇嘅，我哋有啲咩都係啲淘寶嘢。喂，你好啊 ，Siri 嘛？點樣？你有冇啲咩打招呼啊？嗰啲好快快脆脆打鬼晒佢啊！唔好陣間我講下嘢，你就走出嚟同我講，哎呀，嘻嘻你好嘛？哎呀，好耐冇見啦，我哋有100聲 Q 死你。OK， 理想發財係又係理想發財。喂 ，Hitbox 好嘛？咁換咗個新咪啦，咁就應該冇乜大問題啊！今日係咪講馬賽？馬賽上個禮拜講咗啦，同埋都冇乜嘢好講，係咪先？淘寶 game 啊，淘寶咩 game 啊？嚟豬啖先嘻嘻，哇！咁鬼 hardcore 啊！你哋啲 fans， 我知大家好愛我，但係咧就真係千祈唔好成日都話豬啖我先啊，諸如此類嗰啲啊，因為始終對啲女 fans 嚟講啊，真係比較難受啲啦，係咪先？因為始終唔係人人有得豬啊嘛，係咪咁講？快快脆脆就打個機，快快脆脆開個 chat room 出嚟，有個 chat room 咁大家就方便啲咁樣可以。即係方便啲，俾我應付 Hitbox 嗰邊啫。我意思係指淘寶戲做咩？你唔淘寶啊？即係你冇試過淘寶嘅，咁我以嚟都係唔啜咁奶喎，好冷靜啲咁多聽眾，你哋可唔可以冷靜少少先？啜唔啜奶唔奶呢啲就比較其次啲嘢，我哋呢啲咁遲啲先再傾好冇？即係如果要啜我嘅，唔該排隊，龍尾起會展都有句，喂早晨啊大火鳥，咁樣。哇頂啊！或者嚟啊車哥，我想問有冇霸膽啱要講過淘寶好似對你嚟講好似好一個好新奇嘅 terms 咁？你係咪未淘過寶啊？可唔可以含吹奶絕就揾新法噶嘛？呢啲嘢係嘛？你真係揾稀稀咁樣，slogan 都有得講啊！點解新法咁多人讀啊？因為年大家都係嗌住一句 slogan，跟住就去讀新法嘅，俾我都去啦，係咪先？咁正。講起新法咧，有冇人係以前讀新法，或者有朋友係讀新法書院啊？新法器係啊，我係新法嘅打手嚟嘅。首先我而家講一講先，因為嚟緊就準備一個新嘅學期啦，有好多人咧就未揾到一個可以 repeat 嘅地方，我即刻推介一新法俾你。新法書院有冇人知？唔係，首先問下先，有冇人唔知新法係咩嚟先？有冇人唔知新法書院係一個咩地方嚟啊？你唔好同我講新法書院係雞竇先 ，OK？ 因為新法書院係一個男女校嚟嘅。咁如果係男女校嘅話咧，咁淨係得個雞字咧，就好似唔係咁好喎，我覺得。咁你又對啲男性咧好侮辱，係咪先？咁因為男性就應該唔係妓女啦，係咪？中西數理法含吹奶絕咬，呢個係子華嘅金句。新法就係婚姻介紹所，新法就係老豆老母。喂，你好嘛，小李？生法書院就俾冇乜頭髮嘅去讀嘅，咁得啦，叫大 J 去讀得啦。講真，唔好講啲乜嘢，係咪先？叫大 J 讀翻1年，跟住即刻頭髮出翻晒嚟，轉頭即刻可以做呢個最佳代言人，係咪咁講先？我都有啲人走出嚟撞我嘅，發生咗咩事？明明係寫住中英數理法，我頭先讀咗咩啊？我讀咗中西數理法，是鬼蛋啊！一個半個字嘅捉得咁緊啊，係咪先？新法就好正啊！巴打就話大 J 就要除褲，媽你手機啫乜叉都睇唔到，你乜叉都睇唔到，我答你都係聽唔到噶。係咪先？啲傻豬嚟嘅，咁我而家咁樣講，你可以聽到啲咩？同埋我今日齋打機啫嘛。有班啦就話過，咁其實嗰個 Hitbox 個 app 啊，咁其實你只要聽住就得。
讀咗中西理財法，冇理由我對中西理財係麻麻地，我冇理由上腦上到咁。大 J 有頭髮仲係咪大 J？大 J 係一個人嚟嘅啫，係咪先？咁你而家好似講到達哥唔係攣頭髮就唔係達哥咁樣喎，係嘛？唔係咁樣噶嘛，係咪先？你轉咗個髮型，你都仍然都係嗰個人嚟噶嘛？咁有啲話就問我點解今日咁癲，就走去一嚟就走去抽其他台水。嗱，我搞清楚啲嘢先。以前我唔講咧，最主要係因為我以前就覺得啊，咁呢個係一個 JTV 嘅大家庭嚟咯，係咪先 ？JTV 大家庭咁，大家唔好亂講嘢，係咪先？咁大家開台，咁大家都係免費做節目咁俾大家睇咁嘅一回事啦，係咪先？咁因為我近排咧都唔係我啊，咁有好多人咧就發現咗一樣嘢咧，就係達哥咧咁已經由個定位由 JTV 台主嘅定位改咗做一個叫做藝人嘅定位，係咪先？咁當你去到藝人嘅時候咧，咁我就同你唔係好 friend 嘅啦，係咪？咁我話知，你話知我講咩？你做得藝人係咪先？做得藝人就預咗有人講，咁最緊要有人討論嘅啫。每一個 artist 都係咪咁講先？咁所以我就努力啲咁樣講啦。有頭髮就邊個想做大 J 啊？哇 Sammy 嘻嘻呢句好狗啊！咁樣講啲咁嘅說話，其實我見到大 J 佢有頭髮噶，講真，佢嗰啲毛咧，即係佢個頭嗰度咧，即係有啲嗰啲叫有啲頭髮嗰啲印噶嘛，即係你剃鬚剃得多咧，你咪見到有啲控咁樣嘅，係咪？咁有啲控嘅時候，咁即係證明係你有頭髮出嚟嘅。咁我覺得啊，嗱，我唔係幫大 J 講嘢，可能佢啲頭髮係比較幼身啲啫。咁我覺得佢唔係甩頭髮嘅，應該就係咪？咁我自己係甩頭髮，唔信問下我有啲朋友仔喺度，我啲朋友仔可以即刻出埋我。係啊，希子哥個人冇頭髮啦，嗰個額咧生到去個轉嗰度啦。第二個台主上藝人一定係嘻嘻，因為我會拍嘻嘻片。你都講得好似有啲道理嘅，不失為冇道理啊！你咁樣係咪先？咁他朝有一日咧，如果我上咗台拍嘻嘻片咧，另外一個男主角一定係 Sammy 嘻嘻啊！同你講，我一定預埋你一份。嘻嘻係咪想俾人 ban？嘻嘻係嘻嘻，你係咪又想今日又俾人 ban 都鑊啊？你知我哋今日呢度大家咧就好民主係咪先？其他嘢冇乜所謂，最緊要就係大家最中意嘅節目係乜嘢咧？即係我哋逢禮拜四開台，大家就唔係傾乜嘢噶嘛，即係傾偈啊嗰啲嘢咧，都係比較放喺啲次要啲嘅位置。最主要係做乜嘢都係大家都係想睇人撲街嘅啫，係咪先？咁我哋逢禮拜四有啲咩方法可以令到人撲街咧？就係你可以動議 ban 邊叉過出街咁樣啦，即係你可以喺個呢個 chat room 度啦，然之後就好大聲到話你動議踢邊個出去，跟住我哋就可以喺個 JTV 嗰度啊，唔係，我哋就會喺一個嗰個 chat room 度啦，就搞個投票啦。咁如果嗰個投票啊又有半數以上嘅巴打就同意嘅話咧，咁就唔好意思啊，我諗你就要冷靜10分鐘啦。動議 ban 我得唔得？動議 ban 啊 Punta 咁快？咪住先，其實我今日有 topic 嘅。禮拜四唔係可以講錯，個禮拜四係可以講錯。我紅牌假嘅，你睇下 Off Penis 佢平時好少用牌，所以佢而家喺度玩下啫嘛。睇下先，農曆7月啊，唔好亂 ban 人啦。如果咪陣間立入嚟睇台咧，就唔係咁好啦，係咪先？大家都知道啦，咁唔係話乜嘢，我唔係話講啲乜嘢。但係如果你平時咧有上開高登嘅話咧，咁其實你已經知道，喂，係小心啊，小耀。你會知道一樣嘢啊，就係喺呢個芸芸嘅 artist 入面咧，咁就有一個 artist 咁唱歌幾好聽嘅，咁就某間公司啊，某 E 字頭公司嘅一個 artist，咁但係咧之前就好不幸啦，咁嗰位 artist 就離開咗人世，咁近排咧有啲嗰個時運低嘅巴打咧就同我講啊，佢就話喺 JTV 台入面咧，即係高登個 JTV 台入面咧。就見到一個 post， 咁佢就話好古怪，咁大家都知道我自己就比較對神秘學嘅嘢咧就有興趣啦，咁我就請咗另外一位朋友啊，少年風 X 咧，咁就一齊去睇翻嗰個事情啊，到底發生啲咩事啊？咁但係我哋冇乜嘢，咁我哋又唔驚呢啲，咁我哋一 click 入去嘅時候咧，就見到有個 LOL 嘅台啦，咁右下角嗰度咧。
咁我唔知係啲人惡作劇定係話乜嘢啦。咁有啲人惡作劇咧就拎咗一個已經過咗身嘅藝人嘅相片咧，又或者係一個動畫咁拎嚟播住咁樣啦，咁喺度 loop 住佢嗰把聲咁。咁我亦都喺度同大家講一講啦。咁因為其實大家都大個仔，千祈唔好玩呢一樣嘢，係咪先？千祈唔好立亂拎啲死人嗰啲相嚟玩啦，亦都唔好拎啲死人嘅片段嚟玩，因為始終而家係農曆7月啦，咁就好容易咧就會遇到某啲唔係咁愉快嘅事情。咁所以如果你見到一啲咁樣嘅台啊，或者見到啲咁樣嘅 pose 啊，咁我嗰位朋友啊，少年風師咧，咁就教大家一招咧，就係首先咧你就扮睇唔到啦。咁若然就係你唔好彩，你 click 咗入去，見到佢個樣啦，咁佢又想同你講嘢，你即刻用盡你個人啊咁多年嚟識嘅粗口，即刻問候咗佢先，即係咁爆晒出嚟咧。當你個陽氣啊，或者你個霸氣咁強勁嘅時候咧，咁你又唔需要太擔心啊。咁通常呢啲咁樣嘅鬼怪嘢咧，亦都會對你敬而遠之啊。咁所以如果他日大家喺呢個 JTV 台度，又或者睇緊 Twitch 嘅時候咧，見到有啲咁樣嘅嘢咧，咁就不妨試下用呢一招啊，話唔定救到你嘅。好啦，咁除咗呢個之外咧，咁大家呢排嘅其中一個，我諗大家會在意嘅嘢，應該就唔係麥當勞啦，係咪先？咁大家應該係會講呢個伊波拉病毒多啲嘅，但係點都好啊，點都要講一講麥當勞先。如果撞到嘅話，要推啲嘢推到天光，其實係咪真？佢梗係玩 Q 你啊！推就推得喐，即係有啲人就講見得到咧，就掂得到噶啦。咁你推開咗佢咧，咁我建議你走啦，係咪先？除非你咁巴閉，你喺度拍下心口、揼下地啊，咩大師公顯威靈嗰啲咧，跟住就上身。除非你識呢啲咁樣嘅神打伎倆啊，如果唔係咧，我建議敬而遠之，即係好似。如果你喺條街度見到隻狗咧，佢吠你咧，咁你都會敬而遠之，你會掉頭走啊，係咪先？你唔會過去兜佢一腳，係咪先？你過去兜佢一腳，跟住隻狗過嚟再跳高咬你，佢一跳高過嚟咬你，你兜佢一腳，跟住叫你兜天光，你會唔會信嘅？你會唔會對住隻狗兜咁耐啊？咁首先姑勿論隻狗會唔會咬你咬足一晚先，係咪先？咁呢一樣嘢正常已經唔會發生啦。咁但係你會唔會係 keep 住成晚喺度做同一個動作啊？咁我覺得你唔會做啲咁樣嘅嘢啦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咧就呢啲嘢就敬而遠之，走一走啦。童子尿幫到你，我都有童子尿，係咪先？着紅衫先係嚇死其他人。其實咧我自己有諗過一個問題，我自己有諗過，大家講鬼怪講得好開心，咁我哋麥當勞啊、伊波啦，我哋留翻陣先再講。咁我自己成日咧咁搭 lift 咧，你都知啦。有時搭 lift 咧，有時有啲阿叔走入嚟咧，見到佢哋個樣耷頭耷計嘅，你硬係認住個阿叔會有啲嘢，係嘛？你硬認住阿叔咧，即係特別係佢撳 lift 啊，即係例如你住10樓咁計咧，你撳咗10樓，跟住阿叔喺你後面入啊，唔係入你啦，咁當然係入部 lift 啦，跟住。個阿叔就撳13樓或者11樓嘅時候咧，你硬係認住嗰個阿叔咧，會喺你一出 lift 嗰陣咧，佢就會夾住你，跟住就老笠你，係咪先？咁所以我自己成日喺度諗，如果你遇到啲咁樣嘅人，你係一個弱不禁風嘅小孩子啊，或者係男子咧，又或者甚至乎係女孩子咧，你知我哋呢度比較少女仔咁，但係我都唔排除呢個可能性。咁你會點做，或者你應該點做咧？有冇人有啲乜嘢絕招可以分享下先？咁你哋喺度打緊字嘅時候，咁我都喺度分享下我嘅小伎倆啦。咁特別而家7月嘅時候咧，我覺得你可以用一招。咁好多時咧，啲人咧7月嘅時候就唔會亂搭 lift 啊，即係唔敢自己搭 lift 啊，或者搭 lift 嗰陣咧，你一入去見到一個靚仔靚妹啊，頭耷耷啊，企角落頭咧，你就唔會搞佢啊嘛，你唔會行埋去，你唔會問佢幾多樓噶嘛，係咪先？因為你知道好易瀨嘢噶嘛，你。特別7月嘅時候，有好多人咧都話鬼啊，或者我哋叫朋友啊，呢啲朋友咧就好中意黐啲陰涼啊，又或者啲角落頭啊多水嘅地方噶嘛，係咪先？咁你唔好同我講某條女好多水就跟住佢，咁呢個係唔會發生，係咪先？咁即係會匿喺啲角落頭度咁樣噶嘛，嗨佢 auntie。
即係一入 lift 就即刻嗨㗎。咁一入 lift 嘅時候，如果有啲阿叔喺度望住你咧，跟住我覺得你可以用意照。如果你係女仔，咁啱你嗰日冇化妝，你知而家啲香港女仔唔化妝個樣咧，就好面如死灰啊嘛，咁即刻耷低個頭，然之後同佢講，或者唔使同佢講嘢，耷低個頭望住佢，基本上佢就唔敢喐你啦。咁如果佢都仲係對你笑吟吟嘅時候，你可以同佢講，好凍啊，我呢度好凍啊。咁同佢講咧，基本上咧嗰個 uncle 啊，你唔使嗨佢 uncle 啊，基本上你同佢講好凍啊，咁佢就已經唔騷你啦，佢已經即刻對你敬意完先，即刻擰轉頭扮睇你唔到啊！呢招萬事萬靈，我同你講，一定有用。又或者收埋一兩張陰司紙喺嗰個袋嗰個底度咧，跟住人哋一喺後面老笠你嘅時候，跟住你即刻揞張陰司紙出嚟。我得依張啫，你啱唔啱用啊？咁樣你一俾佢咧，跟住嗰個 uncle 咧都即刻會入翻個 lift，然之後即刻咁閂門掣。我覺得佢會閂門閂得快過你。你攞住張陰司紙，可唔可以找錢啊？咁樣咧，咁即刻佢會即刻收皮。講真，我覺得呢招一定有用。收呢個袋個底，係咪收呢個袋底？呢個袋底可以攝張陰司紙落去，咁當然你可以攝一張陰司紙喺個袋底度啊。但係如果你有，即係如果你屋企咧係拜開山嗰啲咧，你都知道喺地府嘅貨幣啊，咁嗰個印刷咧就冇我哋呢啲陽間咁犀利啊！咁嗰啲印刷品好容易甩色啊！咁如果你攝喺個袋底度啦，Felix 你係真係小心啲。如果唔係咧，你翻到去一沖涼嗰陣咧，即係一捽鹼啊！你捽到落個背囊底嘅時候咧，你成個背囊都係啲紫紅黃嗰啲色啦，你又唔知發生咩事，跟住你真係走去睇醫生，跟住醫生同你講，點解你呢度會有流啲黃色出嚟啊？睇嚟你都好病啊，可能要切除，可能要切除你個背囊咁樣。咁到時你真係咁先，係咪先？咁偷雞唔到蝕渣米，真係即刻勁蝕。點解一入嚟就聽到姣氣？我唔知你做乜嘢，我唔知你聽到啲乜嘢。下面通脹。你唔係下面通脹，你係下面甩色啫喎，師傅。你係下面膨脹緊啊！差唔多到11點啊，快啲聽呢一首，呢個係乜鬼嚟啊？我睇下社公知俾咗啲乜嘢我先。哇！夜媽媽叫我聽立，我係搞錯啊！唔好亂播呢啲嘢，大佬好驚啊，係咪先？真係唔好亂播呢啲，講真，如果唔係就好大鑊。好凍啊！叔叔攬下你，湯馬師傅都係啲怪叔叔嗰啲人嚟喎，你都係咪先？你係咪嗰啲妹控嗰啲啊？即係勁中意啲妹嗰啲，跟住一見到啲妹妹咧，即係見到啲細個啲嘅女仔，即係好似台灣嗰個叫做喬喬啊，或者咩 Sandy and Mandy 咧，阿 Van 好鬼中意 Sandy and Mandy， 跟住就即刻即係狂奶啊！見到佢就係咁喪奶嗰啲係嘛？開台之前聽過俾佢嚇到，聽完好凍唔知點算？投票投啲乜嘢啊？好恐怖啊！大佬你哋唔知，我唔知你哋做緊啲乜嘢。好，有認真問題啊！有希6870有個問題，睇下先。喺7月14夜晚聽完鬼片11點翻屋企有冇貼士？其實講真。唔係咁容易惹到嘅，邊有咁容易惹到？你唔使擔心咁多啊！即係有句說話啦，咁就叫人怕鬼3分，鬼怕人7分。咁其實咁佢係無啦啦唔會搞你嘅，係咪先？咁除非你亂噏嘢啦，係咪？你亂噏嘢嘅時候，你就好容易瀨嘢啦。咁如果唔係嘅話，基本上你就唔需要咁擔心啊。平生不作。咪平生多作虧心事啊，半夜敲門也不驚啊！我諗呢句大家都有聽過，我諗大家聽嘅版本係咩？平生不作虧心事，半夜敲門也不驚啊！咁其實嗰句說話係錯噶啦，首先我覺得係咪先？咁如果平生不作虧心事，半夜敲門也不驚嘅話，咁嗰啲梁振英啊、林鄭月娥啊咁嗰啲啊，佢屋企應該係冇門噶啦。如果係咁樣嘅話。係咪咁？所以我覺得應該係平生多作虧心事，半夜敲門也不驚。半夜平生不作虧心事，半夜
半夜敲門啊打叮叮，咁樣噶啦，平生不作虧心事，老大徒傷悲。哇！你哋啲文學修養真係有翻咁上下噶，講真，我真係以前，我真係可能我真係讀書太少，我真係有啲後悔添。如果有機會，我一定會翻去揾翻我以前嗰啲中學教中文嗰啲 miss 咧，再同佢去討論下呢個詩詞歌賦，係咪先？話平生不作虧心事，老大徒傷悲，呢啲都講得出。平生不作虧心事，9點鐘就睇嬉戲。平生不作虧心事，粒粒皆辛苦。大難不死就必有鑊金啊！係咁樣嘅咩？咁樣，但係喂，咁不如講下咁。其實上年咧7月14，唔係上年喺呢個叫做嗰度係幾時啊？喺萬聖節嘅時候啦，咁我哋就開過一個壯膽同學會。咁嗰陣我唔知大家有冇，即係大家入咗嚟未啦？咁嗰陣我哋就講鬼故啊，諸如此類嘅嘢。咁不如我哋今日就，既然而家都7月啦，咁我見大家對呢一方面咧都有翻咁上下嘅興趣啊。咁啊，不如大家有冇啲乜嘢親身嘅，又或者你朋友發生過一啲靈異嘅事件，咁你都可以即刻同我哋輕輕分享一下噶。播咗立立先啊，好，我搵翻個立立拎出嚟播一播先。請等我一陣啦，搵先。我搵翻嗰條 link 先啊，你俾少少時間我。係首歌定係 background music 嚟噶？歌嚟噶。等陣先，睇嚟係歌嚟啊！撞鬼咁，我哋播一播歌先，即刻送俾大家。高登經典系列《陰陽路》。唔係咁樣，係即刻送俾大家高登經典系列立立嘅陰陽路。
我真係聽到頭痛，我唔知點解呢首咁樣嘅嘢，我真係不如唔好播啊！都播咗3分幾鐘，都播咗3分幾鐘啦，陣間越聽越多朋友喺你側邊，咁就冇啦，係咪先？話咁唔好亂播歌，你都唔點歌，你係齋噏嘅啫，係咪先？你唔好無啦啦俾啲歌叫我點歌，我哋呢度唔係電台 ，OK？首先我哋呢度冇 J 聲啦，冇 J 聲又唔係電台啦，咁所以呢度係冇女食噶啦 ，OK？你唔好諗住入到嚟壯膽同學會可以食女啦，咁呢度係冇女食啊 ，OK？又得麻甩仔嘅啫。如果你想食仔嘅，我介紹 Sammy He He 俾你，真係不得了啊！唔好講呢啲咁嘅廢話，我點解可以上到呢個摩天輪咧？上咗摩天輪啦，唔好再聽一啲乜鬼嘢嗰啲9唔搭8嘅啲歌啊，大佬喂，大佬真係有啲驚驚地啊，唔係話乜嘢，而家我真係心血少唔嚇得，我對你真係好啊 ，Sammy He He，我升你2把添啊！好啦，咁啱啱講完啦，即係啱啱大家我哋用咗差唔多半個鐘頭嘅時間啦，就去講翻即係而家7月啦，你有冇啲乜嘢啊？咁啱啱有巴啦就話過啲乜嘢靈異事件，咁其實都唔係好靈異嘅啫，咁小問題嘅啫。畫面係咩 game 啊？畫面嗰隻 game 係Goat Simulator 羊仔嗰個模擬器，模擬山羊啊！咁我哋擒高少少俾大家望下你個衰樣先，好冇？咩事？點食仔啊？點食啊？用嚟調味。卡文妹妹舐你，卡文好似好耐冇入嚟啊，因為驚咗大家。佢之前你 Facebook 同我講，佢話。壯膽同學會好多變態佬，佢話以後唔會再入嚟，咁咁冇辦法啦，係咪先？咁始終我哋亂咁噏嘢啊，咁或者係講嘢不留情面咧，不嬲就係我哋嘅風格嚟，我哋係唔會為咗一個半個絲打咧而去改變我哋自己嘅做嘢方法啦，亦都唔會因為其他人嘅目光啊而去改變我哋嘅節目內容啊，係咪？咁如果改變嘅節目內容咧，就唔係我哋呢啲咁嘅壯膽同學會啊！你要食希迪啊，你食希迪，你想諗下好啦。講真，輕410諗住食希迪啊，你排隊啊，同你講食希迪，你估一講就可以即刻食？你真係傻豬啊！因為我係嘻嘻你先入嚟嘅，其實你都覺壯膽同學會講啲嘢好下流，你真係私打走啦！仲喺度做咩啊？點解你仲唔走啊？走啊！但係咁多台，即係暑假咁鬼多台，唔係玩乜嘢？喂，講真啊，真係暑假 JTV 啊，即係唔好話 JTV 啊，暑假去到邊度啊？成個網絡世界，有甚至乎現實世界都係咁樣啊！即係以前咧，我好中意暑假，點解？呢條友好似想跳河，我幫你啊！即係我以前好中意暑假，點解？因為我自己係學生啦，係咪？以前係學生嗰陣，咁當然中意暑假啦。咁放2個月咯，點解唔中意啊？係咪有假放，又有即係又有嘢玩咁，度度咧都有攞住張學生證咧就有得平，係嘛？聽越墮落越快樂，你說對不對？俾有人打一段嘢出嚟。早幾年試過半夜成班去長洲度行墓地，我拎住個電筒，班女就叫我照住個地下。嗰陣我唔識死啊！照咗個墳墓幾下，突然間頭頂涼咗一涼，我向上一望，見到一個着住白衫嘅女人坐咗喺樹枝上面，我即刻照住個地下，再照一照個墳，個女人企咗喺個墓碑後面，我講咗句：今次屌下聲啊！大家行快啲，快啲走！之後個女人就唔見咗啦。事後問翻個女，事後問翻班女就冇人見到。小問題嚟啫，我覺得係咪先？咁人哋喂，你半夜
行到去嗰啲地區見到啊，好正常嘅啫，係咪先？你即係你好似你而家好似係行到入動物園度，然之後話你見到猩猩你好驚咁樣，你係咪黐線啊？吓！你去墳場又見到有鬼啊，幾咁出奇啊！你去水族館見到冇魚，你先驚啫係嘛？你去水族館見到有魚，你使乜驚啊？你半夜3更行去長洲啲墓地，你無非都係想見到啲朋友啫，係嘛？你見到朋友咁，你如願以償啦，見到啦 ，Sammy 就話即刻契弟走得摸。平時半夜咁樣嘈醒人，我都未嘈你啊！講真，如果我係嗰度啲住客，半夜3更你諗下，即係好似無啦啦，你棟大廈度半夜3更有條友放咗隻狗入嚟，嗰隻狗喺度亂咁吠，咁我出嚟望2眼啫，係嘛？唔係好過分啫，係嘛？你長洲見到希希啊，咁咪真係撞鬼？我覺得唔係有啲咩大問題嚟啫，咁之前我哋都講過，有時你唔喐佢，你唔搞佢，佢唔會搞你，係咪咁講先？無啦啦你又唔會，即係首先你見到啲鬼，你唔會無啦啦搞佢先啦。咁啲鬼見到你，佢哋都唔會無啦啦搞你啊，我覺得。咁所以其實唔需要咁擔心，亦都唔需要咁驚呢啲嘅。嗰陣入 camp，俾班 leader 逼你行，因為我以前都試過啲咁樣嘅嘢，入 camp 跟住啲 leader 又逼我哋行一啲乜鬼嘢，行墓地。佢開頭冇同我哋講啊，佢就係話咧，我哋嗰個叫夜深探險咧。夜深探險要做啲咩咧？咁我哋咧就摸黑咧喺長洲定唔記得咗邊鬼度啊，跟住就行一條山路。跟住就喺度 keep 住行啦，咁就喺座山度開始行啦。咁當然你個山路係咪先？咁佢就同我哋講話帶我哋去張寶仔洞嗰度撲街就話，咁我哋就跟住佢行啦。跟住佢就 keep 住行，咁佢哋就話呢個係一個夜深探險活動，你哋冚家咧都唔准拎個電筒出嚟照啊。咁跟住 OK 啦，咁我哋就全部嗰陣。中學啊嘛，中學雞咁就聽啲阿 Sir Miss 講咁，唔夠膽拎個電筒出嚟亂照啊！咁行下咁行完山路之後，行到啲平坦啲嘅路啊，跟住行到啲平坦啲嘅路啊，跟住喺側邊咧就好多石碑啊！咁我哋又冇留意係啲乜嘢嚟啊！跟住突然間有個女仔，有個女同學喺度喊，跟住我問佢哇咩？即係唔係我問啊？佢有啲 friend 問佢咩事，跟住佢話有嘢捉佢隻腳，跟住。係有嘢捉佢隻腳，跟住我哋再望一望側邊有啲石碑，原來係金塔嚟嘅。咁跟住個女仔勁驚嘅，即刻成支箭咁飆走咗。咁你唔好問我有冇攬住嗰個女仔。首先嗰個女仔個樣唔靚啦，同埋佢好矮啦，同埋佢好大件啦，所以我係冇攬佢啦。如果唔係我就會即刻行埋去。你冇事啊嘛，唔需要咁擔心，有我喺度，放心我識法。女嗰仔有啲乜嘢出嚟，我一掌打瓜佢，係咪先？即刻學下其他人嗰啲咁樣嘅口吻啊，講到自己幾堅，係嘛？即刻呃翻個女仔，話唔定嗰晚即刻有蝦條食添。係咪？咁我當然冇咁做啦，因為嗰個女仔豬到不行啊，同佢細細粒都差唔多身形，差唔多噸位。係咪歷奇訓練嗰啲啊？係啦，嗰陣係畢業 camp 嚟啊，我 miss 搞，跟住佢就話佢有個 friend 啊，專係搞歷奇訓練啊，跟住就逼咗我哋去嗰啲咁嘅地方喺度周圍行，跟住嗰個女仔啊喊到 V 哇鬼叫啊，係咩喪跑啊，跟住我見到我後面有個同學咧笑得好淫賤啊，我知道捉佢即係捉嗰個肥妹嗰個兇手咧就我嗰個同學，今日我幫你敦倫驅鬼。幫佢性交轉運係嘛？哇！如果我嗰陣識占卜，即係如果因為嗰陣我識好少嘢，嗰陣我就係識魔術嘅。即係以前其實我嗰陣同大家講過啦，我讀基督教學校咧，咁我成嗰日咧，即係對，因為基督教學校咁佢又好傳統啦，即係所有啲古怪啲嘅嘢啊，佢都唔會俾你做啊。即係例如點樣咧？即係例如一定要你翻教會啊，諸如此類嗰啲咁樣嘅嘢咯。有冇人係讀基督教學校啊？咁我知道窗門入面有基督教徒嘅巴拿嘅，我就唔係話基督教有啲咩問題，我係話我間學校有問題啫。嗱 ，OK， 我笠翻個頭盔先。咁我覺得即係無論你信邊個宗教也好啦，咁最緊要就係你有一個善心嘅啫。你有善心嘅時候咧，咁你信咩宗教我覺得 OK。咁我真係讀基督教學校啦，咁你知基督教學校咧就
就對嗰啲異端邪說嘢咧，異端邪說嘅嘢咧就會好抗拒或者唔俾啲學生做啊，係咪先？咁你其他學校可能好多中學嘅時候咧，好多女仔已經好中意占卜啊，玩啲神怪嘢啊，諸如此類咁樣噶嘛。咁當然啦，基督教學校就禁到阿媽都唔認得啦。咁唔知點解我好細個咧，我就對呢方面咧，哇你老味啊！人哋台開台過去睇隔離台先，仲要喺度咁 Q 大聲立潘台你吔屎啊！我唔會俾人翻嚟，我即刻 time out你先。唔使動議，我即刻 time out你出去。係啦，仲有萬聖節都唔俾過，唔俾你慶祝啊！如果你啊俾你嘅班主任啊，或者俾你嘅宗教科老師知道你去萬聖節嗰個海洋公園咧，分分鐘缺點少過都有你份噶嘛，係咪？咁我咧就好中意，即係啱啱我同大家講過，我就好中意啲神怪嘢。咁我真係好細個已經想學塔羅牌，最主要因為我一來好中意張家輝啦，咁二來我好中意張海怡啦，咁所以我就睇咗一個叫做《10萬噸情緣》之後咧，咁我就好想學塔羅牌。咁如果當時我識塔羅牌嘅話，唔好話敦倫驅鬼啊！我同你講，我一定食好多女，講真，仲使同你開 JTV 台先至識女，係咪？係啦，呢啲點解要咁樣咧？點解要懶型？係因為個人 MK 啊嘛，係咪先？個人 MK 咧就好中意做啲懶型嘢，即係例如占卜啊、魔術啊，即係其他同學仔唔會做嘅，懶係好特別、好反叛嗰啲嘢咧。咁咧就好中意做，係啦，我係好 MK，我係死 MK， 係我認我有邊個細個未 MK 過啊？係咪先？你唔好同我講你由細到大一個，你唔好同我講你由細到大都未 MK 過。你以前讀書嗰陣嘅中學嗰陣搞年萬聖 party， 嗰晚仲贏咗個包剪揼冠軍添，不得了。Sammy 嘻嘻嗱。而家好多人喺我面前咧，喺度認毒撚啊，乜乜成啊咁樣，跟住喺佢屋企咧，一本漫畫，一隻 figure， 一隻可以見到底褲嘅 figure 都冇。你又冇啊？你冇一隻咁樣嘅 figure， 你唔好同我講，你唔好唔係話見到底褲啊！你屋企一隻 figure 都冇啊，一本漫畫都冇，你唔好同我講，你唔好同我講你係毒撚。你生你27年毒撚，得我識你，我知你係我識入面一個御宅界嘅高手，講真，你一出世就係毒，做啲人哋唔做嘅嘢，咁我去食屎啊！夠晒反叛同冇人做過，反叛冇人做過，仲要有腦啊嘛，大佬啊，係咪先？大把嘢都冇人做過，我公司大把，我公司點啊？我學校大把人有啲嘢冇做過啦，係咪？冇人會屙尿落人哋嘅水壺度啊，你唔去屙，係咪？人哋冇人跳樓啊，你唔去跳，多到你驚，3級手板都有。嗱，你講得出3級手板呢個字眼咧，就證明咗你唔係呢方面嘅人啦，係咪？你係巨毒啊，一個二個喺度認毒，喺度爭住認毒，個個都係咁樣啊，個個喺度爭住認毒，跟住你講你有啲咩毒嘅事蹟講出嚟，你啲事蹟有幾毒啊？你啲事蹟有幾慘啊？你啲事蹟有幾冇人注意你啊？我同你講，我有幾慘，我即刻同你講，我唔可以話我慘，我嗰個存在感啊係0啊，係低過0啊，認真。點先算 MK 認真嘛？我哋陣先再討論。咁之前咧，我同大家講，應該同大家講過，但係我唔知有幾多人係有留意過，又或者幾多人記得過啦。咁我喺一個嗰個叫做Grad-din 啊，大家有講過 Grad-din 係咪？咁通常有啲遊戲啊嘛，咁有個我嗰陣當年嘅 Grad-din 咧有個遊戲咧就係一班人啊，咁佢就即係工作人員咁樣咧，就係去易裝易服咁樣啦，咁即係可能改咗個褸啊諸如此類，跟住就有一班人就去捉翻呢啲人咁樣出嚟啦，係咪？咁跟住就例如一個 A 班人就坐咗去 C 班嘅台度，咁就要等其他人去揾翻嗰個 A 班嗰個人。原來呢條友係唔屬於呢張台喎，諸如此類咁樣啦。即係大家明嗰個遊戲點樣玩啦，係嘛？咁我當年咧就俾人捉咗出去，就叫我即係又嬲啲假髮啊，又着件女裝褸啊，坐喺其他人啲台度。咁去到遊戲完咗嘅時候啊，都冇人知道我係坐喺嗰度。咁亦都最大嘅問題就係，連嗰張台嘅人都話：你唔係工作人員嗰啲嚟咩？冇人嚟揾你喎。
跟住我可以點啊？我嗰陣就只能夠耷低頭行埋喺二邊，當我從來冇出現過。嗰日我根本連有冇出現，有冇去到都冇人知，你仲要講啲咁樣嘅說話？去女同屋企嘅，去女同屋企索佢屋企嘅底褲，幾細白毛嘅。你唔係毒，你係變態，搵人報警拉咗啦，搵人報警拉咗粗嘅師傅，真係黐孖筋，癲咗。呢啲其實個個都識啊，但係冇辦法，我真係唔知中間發生咗咩事，可能根本就從來佢哋就可能當我唔係佢個科嘅人嚟嘅。睇下先，其實係佢老豆條底褲啊！喂，冷靜啲，唔好講你底褲先。做咩啊 ？Phoebe 你嗰張係咩圖嚟啊？我望一望佢先。你有整啲咩圖出嚟啊？係咪又係嗰個 Gradin 的毒撚嗰張啊？係啦 ，Gradin 的毒撚，我當年就類似咁樣噶啦。講真，唔係話乜嘢。你覺得好慘？你覺得好慘咩？你覺得 Gradin 的毒撚佢好可憐啊？我同你講，有幾可憐啊？佢起碼佢都可以起一張相中間啦，起碼佢都有人知道佢有出現過喺個 Gradin 度啊。而我咧，我直頭冇啊！你覺得我慘啲定佢慘啲啊 ？Gradin 的毒撚好毒咩？我同你講，我仲毒過 Gradin 的毒撚。你覺得佢好慘啊？我真係唔，我覺得佢一啲都唔慘。其實你喺中學翻工，某一日唔着，某一日着住咩啊？某日着校服混入學生群，冇人認得你啊！你存在感好低，你有陰功。Gradin的毒撚換咗衫好有型，覺得有陣薰衣草味突然間，但乜嘢？圖入面嗰個根本就係我嚟嘅。我有否認過圖入面嗰個係我嚟咩？我冇否認過啊，係咪先？你見到有幾個男同學，其實最毒嘅係唔去 Gradin。你有得選擇唔去 Gradin 咧，其實你都唔係好慘。Gradin 係啲咩字啊？你知唔知 Gradin 其實係咩字 ？Gradin 其實就係一班小毒男俾人宰割嘅字。小毒男點樣俾人宰割法啊？首先佢要交好 Q 貴嘅 Gradin 錢啊！即係你唔明點解食一餐嗰啲好似平時嗰啲大排檔嘅到會啊、菠蘿腸啊，食啲好 cheap 嘅嘢。雖然你喺間酒店度食啊，但係佢會收你600幾蚊啊！你要知道收600幾蚊嘅時候咧，你係可以食好多嘢喎，係咪？你收600幾蚊，你係可以喺會展度食個自助餐嘅。然之後嗰啲同學啊，就會同你講：哎呀，請埋老師食噶嘛！請埋老師去食，我哋請埋咁多教我哋咁多科嗰個老師，頂盡都係30零人啫，係嘛？除翻開，每人咪揞多100蚊出嚟，100蚊再加多個頂級自助餐400蚊，都係500蚊啫。你點會有600蚊、700蚊、800蚊出到嚟啊？咁我解釋翻俾你聽，點解咁貴啊？就係因為呢800蚊入面，其實係要預埋搞手嘅錢。搞手係啲咩人？搞手就係成班溝女嘅 MK。點解嗰啲女仔有好多人成日都話點解啲 Gradin 嘅時候女仔會搞到咁花枝招展啊，咁誇張啊，又要低胸啊，即係個低胸個 V 咧係要落到肚臍啊，甚至乎落到自己嘅樹林下面高少少咁樣噶嘛？點解佢要去到咁低？因為佢就要俾呢班搞手睇中。難聽啲講句，你嘅 Gradin 嗰800蚊啊，就係俾呢班 MK 去食女啊！係咪咁講啊？我係 Gradin 教授，我係 Gradin 得毒撚咋？點解我可以諗？點解我知道咁多嘢？因為我當年都係個受害者。點解我搞手要俾啊？你係男校，我如果俾我知，如果今時今日俾我見翻嗰個搞手，我真係即刻冒住犯法嘅危險，我都即刻由3樓飛佢落街，死仆街仔，識我女神咁樣，即刻喺度鬧翻佢幾嘢先。Gradin 冇女同學，男校。津貼人哋爆房，話我哋計一計條數嚟，好唔好啊？唔係你買幾支 Black Label， 買 Black Label 唔係飲啊 ，Black Label 係要嚟拎嚟車落嗰個搞手度啊！你知唔知啊 ？Black Label 樽特別厚噶嘛，一棍咁剝 Q 落去啊！基本上個頭啊真係差唔多爆。要約佢唔懶，我約佢出嚟。但係以我所知咧，我邊啊？當年我哋嗰個搞手咧，而家佢肥到成隻豬咁啊，毒到阿媽都唔認得。算啦，我哋係咪先？我哋計下條數咧。咁等我一陣先，我開翻計數機出嚟。咁我想問一問你哋而家嗰個 form 咧，一 form 係有幾多人啊？一
一科我當年係有200人啦，你哋而家 average 有幾多人啊？請問有冇150啊？又或者大約有幾多人喺度？150、160、170、180、200、250、300、150人，有包啦就107人。我當 average， 咬到嚟，我當 average 咗170人啦，好嘛？170人，咁我哋計翻成本先，計成本，我哋啱啱提過頂級自助餐係需要400蚊嘅時候咧，咁樣我哋等等先。首先我哋計翻條支出嘅費用，首先支出嘅費用係170人啦，170個人再加埋啲阿 Sir Miss， 我哋當30個嚟，好冇？30個阿 Sir Miss， 咁 total 200人，再加埋啊，都冇嘢加噶啦，係嘛？頂盡噶咯噃，係咪？200人再乘翻一個場地，頂級嘅自助餐400，咁即係200人食400蚊自助餐 total 800蚊，再加埋一個酒店嘅 ballroom 1晚啊，咁就大約一皮嘢啊，咁就 total 就係9萬蚊嘅啫。咁9萬蚊嘅支出，咁我哋就計翻啦，好冇？咁我哋再計翻，咁我哋撇除翻搞手啦，撇除翻搞手，基本上我哋當20個搞手好未？咁啱啱有170人，再減埋 Miss 嗰度，即係150人啦，150人再乘翻我哋啱啱又包咗提到就800蚊喎，係咪？800蚊計到出嚟，咁收入係有12萬蚊啊，而總共嘅支出就只不過係9萬蚊啫，即係話乜嘢？即係話我哋喺 Grad Din 交錢嗰個過程入面啊，我哋拎咗3萬蚊津貼呢班 MK 去溝女。啱啱提過，搞手我哋當有20人，3萬蚊除20人係有1500蚊啊！每人係有1500蚊去溝女。難聽啲講一句，1500蚊一位人即係人頭1500蚊啊！2個人即係你啱啱我哋講過啦，爆女添，爆科嘅時候你需要2個人啊嘛，2個人係3000蚊嘅時候，我同你講1晚威尼斯人嘅酒店啊，澳門威尼斯人酒店1晚係2200多元啊，連埋呢個來回船飛，即係話你津貼咗佢哋來回澳門威尼斯人酒店，加埋船飛，再加埋700蚊嘅自助餐，即係話佢哋食完嗰晚 Grad Din 之後，當晚 Grad Din 完就坐夜船過澳門威尼斯人酒店，跟住就爆人房之後，第二日都仲可以食到一個700蚊嘅早餐，再翻埋屋企。你明唔明白 Grad Din 我哋就做咗呢一樣嘢？我有冇講錯啊？爆房夠爆幾次？要爆梗係爆頂級，12萬你可以翻深圳要雞。啱啱之前有包咧就係咩300蚊啊，係嘛？300蚊一個，即係照一次記。咁我哋啱啱就話有3萬蚊嘅價錢啦，係嘛？3萬蚊嘅價錢，咁我哋除翻300蚊嘅時候啊，即係可以照100次記，即係每個人都仲可以照5次，一晚一個年輕人照5次記，我諗都頂盡啦嘛？係咪咁樣講啊？打嚟做潮文，我真係一巴升死佢。唔好亂打呢啲咁嘅潮文出嚟，轉頭又貢獻咗俾隔離台，1000蚊都夠啊！我真係好火滾啊！依家咁樣諗翻起，係咪咁講啊？你哋覺唔覺得突然間好火滾啊？去完 Grad Din， 如果你冇去 Grad Din 都還是可，你去完 Grad Din， 你知啊嘛？你知去 Grad Din 嘅時候食係食潲水啊嘛？嗰晚係。即係同啲潲水冇分別嘅食物，你要俾800蚊食潲水，然之後再拎3萬蚊貢獻 MK 去威尼斯人酒店來回爆房一次。記住，女主角係你女神。第二朝佢哋仲要食多一個價值700蚊嘅早餐，點樣？最慘係 Grad Din 呢啲有得食，好嬲，冇俾錢去，杜蕾斯頭皮 no way。咁當然700蚊嗰度你可以包埋買安全套嘅，咁我哋再扣翻100蚊買安全套好未？咁佢都仲有600蚊食自助餐，嗰晚仲可以病你女神錄嘢喎。師傅，你唔講又是，我一講話呢一樣嘢，我更加憤怒，我真係即刻想搵翻條契弟出嚟打佢一鑊金。中餐西餐都好不知所謂，食女點會用套？唔係食女唔用套，安全啲好，穩陣啲好啊嘛，係咪先？唔係話乜嘢，即係我知大家，即係大家我知道大家過18歲啦，咁年輕咧係好嘅，有精力嘅，咁知，但係你點都要做翻啲安全措施啊嘛。好灰，俾咗錢早走，一盒夠幾個人用啊？咁可能佢嗰晚即係你知。Grad Din 嗱，我嗰陣 Grad Din 就16、17歲啦，係咪？咁我諗而家 Grad Din 多1年，頂盡18歲嘅年輕人一晚
即係我唔知佢嘅精力可以點樣啦，但係3-4次我諗可以噶係嘛？搞手可能係阿 Sir 食咗女 Miss， 咁仲大鑊添。搞手如果係阿 Sir 嘅話，咁我當搞手得。咁啱啱我哋係計搞手有20個人啊嘛，係咪先？搞手有20個人除3萬蚊嘅時候，就每人可以攞到1500蚊啦，係咪？跟住再2個人加埋嘅時候就3000蚊啦。咁但係如果啱啱有巴打就話提出咗一樣嘢，就係如果搞手係阿 Sir， 咁搞手係阿 Sir 嘅時候，咁會點樣咧？我哋計一計啦，好唔好？咁搞手係阿 Sir 嘅時候咧，咁個收入又唔同咗噶咯？點解啊？因為我哋啱啱計嘅就係有150個人去俾錢啊嘛。咁我哋而家係計170個人去俾錢嘅時候，每人俾800蚊，係有136000蚊。咁即係 total， 阿 Sir 係可以袋到46000蚊落袋。46000蚊咁，我哋啱啱講過係，例如5個阿 Sir 咁計啦，5個阿 Sir 46000蚊除翻5，係每人有9200蚊。咁嗱。唔係話乜嘢？如果嗰5個阿 Sir 大家好 friend 底咧，咁可以大家一齊租間房嘅話，我同你講起半島酒店嘅總統套房，當年嘅價錢係大約10萬蚊一晚啦。咁只要啲阿 Sir 夠厚面皮啊，同啲女女講，不如我哋 AA 制啊，佢哋嗰晚就可以免費喺總統套房入面病你女神，病一晚。One whole fucking night， 真係 whole fucking night 啊！今次 MK 愛環保點樣？有冇得諗啊？一路向西，我唔知啊。但搞手一定有錢落袋啊！我哋係咪諗得太多，想得太遠？我咁知價嘅，我做 marketing 啊嘛，係所以基本上成日都走去曲價喺度問唔同嘅嘢。9200計來回深圳，酒池玉林半個月，好變態救命！癲咗啊嘛！好啦，咁我哋翻嚟先。天上人教，我哋唔好講天上人間，唔好講張飛人，唔好講咩超林嗰啲啊！我定因為我試過，我有幾皮嘢，我仲同你去病，我即刻帶希數抌轉歐洲算啦，好唔好？仲可以買多2個名牌袋翻嚟，銀行提現金出嚟1000蚊。平地平又平玩啊！黐線啊，冷靜啲咁多位。92年記唔記得我哋上去一次幾錢？我92年嗰陣我得5歲，我92年得5歲咁，想去邊度？上天堂定落地獄啊？92年嗰陣我真係唔知，講完自己都窒一窒，唔敢亂講嘢。黐線。其實潮文就咁樣練成啦，係嘛？即係一條友喺度亂咁廢噏9唔搭8，跟住打一段嘢出嚟，跟住呢個就係潮文。我同希蘇去長洲病嗰個，唔去長洲啊，因為我同希蘇啊，大家都知啊，咁我自己占卜啦，咁希蘇亦都識占卜咁樣啦，咁我哋就唔可以話乜嘢嘅，即係有啲人就話，即係占卜嗰啲人啊，某啲感覺啊好靈異啊，即係好特別靈啊咁樣。咁我唔知一樣係咪真啦，但係我就覺得我自己，即係可能你話我虧也好，咁去到某啲陰涼嘅地方咧，即係就好容易感覺到啲頭痛啊，或者有時好似有啲人喺度摸你啊咁樣嘅感覺嘅，好容易會有。咁所以咧，你問我係。即係個人散啦，定話乜嘢咧？我覺得應該唔係個人散啊。咁所以我自己就好少去一啲比較傳說比較陰嘅地方啦，即係嗰啲咩長洲啊、東堤啊嗰啲咧，就真係可免則免。陽氣不足啊，有巴啦就話我可能我因為平時打釘打太多，我唔同，我哋呢度唔同其他台啊嘛，係咪先？其他台就會同你講，喂，兄弟唔好打咁多釘啊，留翻啲龍集。我哋成日同大家講，有需要打點啊，係咪先？年輕，你係年輕嘅關節同埋年輕嘅陽具啊？點解？成日啲人都係咁樣講啊嘛。年青咧就要嚟嗰啲叫咩啊？要嚟荒廢啊？點解要嚟嗰啲叫咩啊？我唔記得咗嗰個字叫乜嘢添？年青係。年青你係嗰啲青春係要嚟嘥噶嘛，係嘛？咁要嚟浪費，你可以浪費下你嘅浪費下你嘅汁液噶，係嘛？
打釘圖有希數都要打釘，咁你有女朋友唔代表每一次你有需要你都要揾你女朋友去處理，係咪先？你女朋友唔係你嘅泄欲工具嚟啊嘛，係嘛？係年輕啊，要嚟揮霍，係唔該晒 Phoebe， 多謝你呢個字眼。年輕要嚟揮霍啊，同埋你執翼咧都係要嚟揮霍噶。你有 quota 嘅時候就可以揮霍多啲，有巴啦就話係嘛？年青即係細個嘅時候可以打得多，即係細個嘅時候可以打多啲，但係講真，你去到廿幾歲嘅時候咧，就冇咁大嘅需要啊，亦都冇咁大嘅精神去 keep 住你日日打釘。不過打得多條釘咩？睇下先。不過打得多條釘真係冇細個咁硬。我唔知啊。首先我冇得同一時間比較我年青嘅陰莖同埋我依家嘅陰莖啦，係咪先？所以我同埋第二就係我唔知點樣可以量度到陰莖嘅粗硬嗰個程度。你 check 一個物質嘅粗硬咩？你 check 一個物質嘅軟硬咧？啲人係話咩 H 啊嘛，即係用嗰個 H 嗰個硬度啊。喂，立潘塔，我踢咗你出去咯，玩下啫，冇鬧你咪翻咗過去咩？咁即係你用嗰個 H 字，即係唔同嘅 level 咧，就去講你個硬度啊。即係有啲人就話呢個叫做鑽石啊，就係10個 H 啊。咁有啲巴打就話自己嗰個陰莖咧，去到20個 H 噶嘛，係嘛？咁我心諗，如果你個陰莖係去到20個 H 嘅時候咧，咁基本上你個人係，我覺得你係支撐唔到，一路冇走過吹下水。對唔住，我 sorry， 我真係以為你走嘅，所以我啱啱以為你一走咧，我即刻踢咗你出去。冇啦，我寫翻你，你係100個 H 啊，你係64個 H。睇下先，冇扯得咁行，同埋細，同埋嗰陣即係撐到啲皮好緊。其實會唔會係最主要因為你自己運動運得多嘅時候咧？即係你都知道啦，一個人咧，特別你啲皮膚咧，你喐得太多嘅時候咧，咁佢就會開始鬆啊，同埋冇咗以前細個嗰種彈性啊嘛，係咪？咁好多女仔咧，中意搽啲咩 SK2 啊，或者搽啲保濕落塊面度啊嘛。Silver 有冇考慮過咧？拎你女朋友或者拎你媽媽嗰啲收緊肌膚嘅嗰啲 item 咧，搽落你小兄弟度，話唔定你嗰個龍皮，即係話唔定你嗰個包皮咧，亦都係重拾翻當年嘅緊緻。仲可以好似湯唯咁，哇，仲彈下咁樣得唔得？有冇得諗啊？浸緊 SK2 嚟，而家已經好乸我笑。有一次拎 SK2，即係嗰陣細個咧，嗰陣因為自己好少打理啊，跟住就俾希瑪逼我搽一次咧，跟住唔覺意揩到隻眼，哇，乸到抽筋黐孖噶！我真係唔知點解啲女仔咧可以搭咁鬼多化學嘢落隻眼度啦。咁萬一一洗面，即係好多時。洗完嗰啲咩洗面奶啊，跟住敷完 mask 啊嗰啲嘢，唔覺意扭落隻眼度，哇，乸到黐線嘅，真係黐乸線，勁乸勁痛，好似以前細個啲夠極乸嗰啲洗頭水咧。你知細個嗰啲洗頭水係特別癲嘅嘛，即係好多時啲人話嗰啲咩洗頭水就畢業眼睛配方，黐孖筋食屎咁差畢業眼睛配方啊！我真係要捉嗰個測試嗰條友拎嚟打靶。細個唔知你哋有冇用過一個叫 Johnson， 即係 Johnson's Baby， 即係而家 Johnson Baby 嗰條拉嗰啲咁樣嘅嘢咧，有支透明橙地色嘅洗頭水，就叫細路咩 Johnson 細路洗頭水定乜叉嘢，我唔記得咗佢嘅名字啦。佢嘅 selling point 啊，就係話有個叫畢業眼睛配方咧，就俾小朋友洗面啊或者洗頭嗰陣咧，就算入到眼啊都唔驚啊嘛，係咪？我唔知你哋有冇用過啊？跟住我細個嗰陣咧，我好驚水。你有用過係嘛？我好驚水，因為我一來唔識游水啦。我細個嘅時候學游水嗰陣浸親過，跟住我就好驚水。我洗頭咧係要岳高頭咧，跟住拎個花灑咧貼住嗰個 hairline，即係個髮線嗰個位咧，係咁向後衝。我到今時今日都係咁樣。一有啲洗頭水或者有啲水入到我隻眼咧，我就唔得噶。唔得意思唔係會死，但係會
覺得好痛，我頂唔順啦。跟住嗰陣細個嘅時候啦，咁我睇電視賣廣告咧，咁我當然係好信廣告。嗰陣年少氣盛又無知，跟住就叫希媽。希媽不如買嗰個洗頭水俾我啦，唔乸噶，我會日日洗頭噶啦。咁其實我本身已經日日洗頭，但係我唔知點解我會咁樣同希媽講，跟住就叫希媽買咗一支洗頭水俾我。咁當然我又又洗咁樣，咗好耐啦。咁啊，希媽終於買俾我。咁嗰陣我即係第一次我人生最勇敢嘅一次。跟住就好似平時即係你知啲廣告啊嘛，係咪？啲廣告畢業眼睛配方嘅成支洗頭水懟落隻眼度都冇事噶嘛，係咪？咁我嗰陣就哇見到個廣告咁巴閉，我真係好似依家你拎洗面奶洗面咁樣咧，喺度搽擠咗個洗頭水落隻手度，捽，跟住搓落我頭度，哇好 Q 多泡，咁好 Q 多泡都唔緊要啊！咁你因為見到即係你細個嘅時候。唔識死啊嘛！你見到個電視廣告咧，佢係成個浴缸都係泡啊嘛，佢係可以擠洗頭水擠到。如果你而家即係如果你喺現實度你洗頭洗到成個浴缸都係泡，你阿媽仲入嚟斬你係咪？咁嗰陣我唔識死啊嘛，係 Q 喺度擠啦。跟住個成頭都係泡，跟住啲開頭都冇乜嘢，因為我平時惡高頭洗啊嘛。咁但係嗰一次就瀨咗嘢啦，因為我睇完咗個廣告，我見到。廣告入面嗰個僆仔咧，佢係水平，甚至乎係耷低個頭，佢係俾所有泡咧擁住隻眼啊！佢係好似用個 mask 敷住塊面咁樣，佢一抹就冇事啊！咁我就諗住重試下呢個廣告嘅威力啦，因為你睇電視係咁樣噶嘛。細個睇完出前一丁廣告，佢食麵食到薯薯聲，你就薯一嘢啊嘛，係咪？你飲可樂，佢會飲完可樂之後會點啊？會咁樣噶嘛，係咪？咁我諗過，我睇完廣告之後即刻會一嘢噶啦。咁我見到個唔醃眼嘅洗頭水，咁我仲唔即刻試下呢一招？跟住嗰啲泡一去咗隻眼度啦，咁我諗住冇乜嘢，跟住即刻學廣告一抹，諗住好瀟灑抹走呢啲泡，仆街！跟住就即刻成堆泡俾我㧬咗入隻眼度，自此之後我就揦到抽筋，隻眼揦到飆晒咗，即係由嗰陣係細個第一次係俾啲泡泡係揦到隻眼係要咩噴眼水，自此之後我就真係唔夠膽，即係我到而家都係，即係點解我到而家廿幾歲我洗頭我都係惡高個頭咁樣洗嘅。跟住我自己覺得好古怪咁樣洗頭係，咁之但係冇辦法啦，我唔知我咁樣仲可以惡高頭惡住嚟洗，惡多幾多年，因為你知一個人嗰條腰係好快就會收皮，我仲以為自己插咗自己眼，仲以為我自己俾自己插眼都冇咁痛啊，大佬，你係俾洗頭水抿住咗隻眼啊！自此我就開始聞聞，自此我隻眼就睇唔到嘢啦。大約就係咁樣咯，自此之後我就唔夠膽再亂咁信啲廣告嗰啲嘢。細個嘅時候我諗應該個個都咁樣噶嘛，啲廣告話乜嘢就即刻跟住做啊嘛。自此之後我就學識咗呢個咁特別嘅智慧。A 眼、B 眼同埋 C 眼，我諗 C 眼就算有洗頭水入咗去我都唔驚嘅，係咪？即係最起碼 C 眼唔會乸咯，係嘛？如果洗頭水掂到 C 眼會乸嘅，我就會告嗰間洗頭水公司。其實放水之前加洗頭水就會好多泡。我即係如果你係沖浴缸嘅話，即係喺個浴缸度放水就係啫。咁之但係我係企度，即係企個浴缸入面洗頭啊嘛。咁所以正常嚟講，你係即係用個花灑係咁 keep 住沖走啲泡嘅。咁你嗰個浴缸正常嚟講唔會好多泡啊。有冇試下用 BB？ 唔試下用 BB 配方？你中過一次伏，你仲會中伏啊？係咪先？你睇嗰啲叫咩啊？嗰個你細個有睇童話故事啊？有睇狼來了啊嘛？狼來了，啲人咁戇居，都係中咗2次伏啫。咁同埋細個嘅時候睇寓言故事係為咗咩啊？爸爸媽媽成日同你講，你要喺寓言故事入面學到呢啲知識噶嘛？狼來了嗰個故事咧，我聽好多次，所以我學咗呢個知識。所以我瀨嘢咧，我只會瀨一次嘅啫。睇下先，敏時問題係點解會用洗頭水洗屎啊？你個頭應該係喺呢個人最頂個位置噶嘛，係嘛？咁你通常都係沖涼洗頭一次過噶啦，
係咪？咁我諗我同大家講咗，我係岳高頭洗頭噶嘛。咁你岳高頭洗頭，咁啲洗頭水應該就係沿住頭啦、後頸啦、後背啦、你個囉柚啦、你嘅絲眼啦，跟住你隻腳啦，跟住落地噶嘛，係嘛？我冇講錯啊嘛，係咪？咁所以洗頭水經過絲眼係應該係好正常嘅事嚟嘅啫，啱唔啱啊？我冇 get 錯啊嘛，係咪先？睇過黐線99 B， 跟住。你睇起黐線得邊，跟住俾阿爸鏟到震天花板。阿 Sir， 你可唔可以輕輕講下你跟住天線得 B 做過啲乜嘢？因為有屎忽有毛，千祈唔好剃咗個屎忽嘅毛。鼻敏感發作得好犀利嘅時候，就連個鼻水都會醃住，醃到發炎。唔好講呢啲啊，蛇仔，跟住有人貼潮文，蛇仔點樣刮光毛求影片，袋底毛。喂，揩人睇你葉，點解要講絲眼？啱啱大家提起啫，喂，但係講絲眼啲人數就不跌反升，你哋係咪黐線？喂，其實我哋今日本身係講啲，我哋本身係講啲靈異嘢，啱啱都仲講緊啲靈異嘢，但係點解無啦啦就講咗洗頭水同埋洗絲眼？點解越講越核突？你哋係中意講啲核突嘢，你哋先開心喎，即係你哋都係啲黃精嗰啲 fans 嚟嘅。係嘛？即係其他啲唔係屎尿屁嘅嘢，你哋就唔開心嘅。兩地講 hello， 同埋拜拜咁樣啊！我係你老豆，我唔會鏟你上天花板，我會打我上一嘢拱你落去。如果你係我個仔嘅話，睇下自己個圖，跟住叫啲 friend 睇自己個圖。喂 hello 叫嚟。其實一樣係靈異，係教人開絲眼。邊個講絲眼先？喂，唔好講絲眼住，等陣先。黐線你咪個傻晒，做乜鬼啊？你哋講好，你哋講下廣告。喂，但係講起廣告，啱啱我哋講起可樂啊嘛，係咪先？有冇人係同我一樣咧？有冇同我一樣係好中意飲可樂噶？我以前係一日一罐可樂，係無可樂不歡嘅，所以嗰陣我係去到150幾磅。你絲眼見到貴，因為係中意飲可樂，即係紅色嘅可樂啊。百事我自己都 OK 嘅，但係有冇人係中意飲可口可樂，同埋成日會去買可口可樂嘅先？你中意，但係飲得唔多嘅 Sammy， 你身體唔好啊，唔好飲咁多 soft drink，飲多啲水。咁我近排咧，我見到有好多圖啊。即係又見到好多巴打咧，就貼咗張圖咧，走出嚟就話，而家咧可口可樂咧，佢個罐咧好搞笑喎，佢就係咁喺度叫你咧，同啲 friend share 可樂，跟住就會俾啲九唔搭八嘅名你喎，係嘛？你中意飲 M 記嗰啲可樂，因為溝淡咗，我都中意飲汽水機啲可樂，我都唔同味。你中意飲冰極檸茶，我問你冇人中意飲可樂啊？屌你成班九唔搭八！即係好似我而家問你中唔中意中西里菜咁，你就同我講你中意 AKB 咁，喂，唔關事嘅大佬。你而家都係一罐，但係未去到84磅。喂，阿佬你嗱呢排即係你有飲可樂啦，你有冇見到一罐九唔搭八，成日都同你講你要同邊叉個 share， 即係同你講你要同咩達人去 share 個可樂啊，你要同個 get 王去 share 可樂啊。即係首先係咪我自己啲中文好差先？我想問一問。我其實我唔明佢側邊，即係我唔明佢啲乜嘢 get 王啊達人係邊叉個？你有 get 王，其實我唔知佢噏乜鬼啊！係咪我已經同時代脫咗節啊？乜叉嘢叫同 get 王 share 可樂啊？你屋企嗰啲印住達人兩個字，咁睇嚟你要同我 share 可樂啦。其實雪碧先好飲，其實我自己就 keep 住有飲罐裝嘢嘅習慣嘅。咁但係咧，嗱我唔知你哋有冇聽過一個傳說啦，有個傳說就係罐裝嘢飲咧，即係特別係鐵罐嘅嘢飲咧，你倒出嚟用玻璃杯飲係會好飲啲嘅。有冇人係有啲咁樣嘅經歷？有冇人係做過呢個實驗先？呢個實驗其實係一啲咁樣咩江湖傳說啊，諸如此類嗰啲咁樣嘅嘢，就好似之前有人成日喺度話咧，糯米糍右邊個粒會好食啲咁解。喂 ，hello，
你中意希治閣嘻嘻啊！你食屎啊！林寶堅尼有好多古靈精怪傳說噶嘛，係嘛？你對上一次係飲世界盃版嘅可樂，識飲一定係雪冰個杯先，哇！你享受人生喎，雪凍個杯然之後先飲咧，係通常人哋飲酒即係咁樣啊嘛。你有個可樂廣告，其實冇咩分別啊。有啲人唔係，有啲人死都話有分別，就好似日版出前一丁同埋香港版出前一丁啊，啲人賴死都話日本版出前一丁好食好乸多。啲人成日都話識食啊，一定要食日本版出前一丁。嗰個係鐵鏽味，咁如果係鐵鏽味嘅話，咁其實嗰個可樂佢裝住喺嗰個鐵鏽，即係嗱飲鐵鏽嘅罐咁 suppose 咁個罐應該有鐵鏽咁先有鐵鏽味啊，係咪先？咁正常嚟講嗰個味都應該落咗可樂度噶啦。咁你用咩飲？我話知你用玻璃杯啊、玻璃樽啊，甚至玻璃片嚟飲，你都係應該一樣味嘅啫，係嘛？可樂不嬲都係玻璃樽啊最好飲。玻璃樽嘅可樂咧，其實我自己就麻麻地玻璃樽嘅可樂。點解咧？大家都知道玻璃點解會用玻璃樽？因為環保啊嘛，係咪先？環保嘅時候咧，我就有一個問題啦。其實我一路都唔知嘅，就係可樂樽嗰啲白色嘢咧，即係嗰啲白色邊邊啊，係咩嚟噶？有好多人就話嗰個白色邊邊係有口水漬啊，又或者係用咗好耐嘅漬嚟嘅，即係有啲可樂或者係污糟嘅漬嚟嘅。喂，咁如果係污糟嘅漬，點解可樂公司仲可以拎個樽出嚟俾人飲啊？即係 Coke with Get 新版可樂要2支先飲，先可以開到。嗰個 Friendly Twitch 嗰個咧。Friendly Twist 啊 ，sorry，Friendly Twist 嗰個可樂係放喺個 college 度咧，即係咩開學日俾，嗰個係一個宣傳廣告嚟啫，嗰個係唔關事，出面冇得賣。嗰個要嚟飲完要嚟爆我樽啊！你有冇睇？Carmen 你係咪好？Carmen你一定係太年青，你一定唔識肥絲啊！哇！你一定爆你個可樂樽都幾係嘢啊！你知唔知邊個啊？我睇個古惑仔喎，又應該知道邊個肥絲爆可樂樽嘅肥絲。我講真講一句，個可樂樽起個身高咧，你怎放手咧，跌落地下係唔會打得爆嘅。你要知道，如果你要拎個可樂樽嚟爆人樽咧，我咁講嗰個人死咗，你都未必爆到佢個樽。好認真，真係你千祈唔好嘗試用咩可樂樽啊，又或者用啲咩嗰個叫 XO 啊，好 Q 厚嘅玻璃嗰啲樽咧，千祈唔好啦，你黐線。睇下先，有拍4仔嗰位肥師，喂嗨幫主，睇下先，靚坤個樽。啊！點解打極都唔爆嘅真？係咪要咁樣講？靚坤打極都，靚坤把聲係咪要用靚坤聲講嘢？等我打到個樽爆為止。你同我做個測驗啊！好啊，我爆你啊！好嘛？你望下後面佢哋有冇？你洪興，我黃興，呢個葉玉興爆完就退咗包，驗唔到傷。哇！你哋啲咁 M 嘅成班啱啱喺度話我 MK 咧，跟住而家一講爆人樽咧，個個走晒出嚟，個個勁有經驗。跟住你同我講你哋係毒拎，跟住就話我係死 MK。你邊忽毒拎啊？睇過吓？你都要毒拎？我要食馬妹。黐線！你哋真係搏到咯！你哋真係由細到大睇好多嗰個古惑仔。以前古惑仔嗰套戲真係一得閒無線就會重播噶嘛，係嘛？你插唔到嘴，好黐吓！我做咩事？我上咗個船，然之後嚟咗個鬼地方嘅喂！我而家做咗啲咩？讀 LFF 最勁，粗口 filter。你以前留喺屋企就係睇伊健，我好中意鄭伊健喎，一世人睇咗幾十次，呢個。
你覺得第三集做得？其實我自己就唔係麻麻地嘅，即係我自己對古惑仔嗰個系列，我就冇咩好深厚嘅研究，亦都唔係話好多認知咁樣。因為我由細到大咧，希爸希媽都對，即係我睇嗰啲電視咧就管教好嚴，一有粗口基本上就唔俾我睇。即係所以細個衰仔樂園我係冇睇過，我係基本上而家人大咗啦，我先睇翻重播啊。即係啲巴打咧喺 JTV 台跟住喺度播咧，我先有機會睇到。任戰大快嘅 Sky 哥哥 ，Sky 哥哥唔係咩嗰個咩極速傳說咯，係嘛？你呢度贏到我冇用啊！你大個啲出公主道揾我啦，係嘛？你唔想做咩？你唔想做魚毛就第時出公主道揾我，定係乜嘢？你睇個杜汶澤教人爆樽，唔好敲落去，好似打網球咁，要燙。古惑仔嘅江門新秩序是雞屎公廁，我有睇過江門新秩序，認真。救命！我嗰陣有 friend 買一碟，跟住我問佢好唔好睇，跟住佢成隻碟車咗俾我，佢話呢啲咁嘅垃撚圾啊，真係我依世唔會再入場睇港產片。聽聞呢件中學嗰陣已經係咁樣啊！古惑仔公主道車神 Sky 哥哥要開聲壓渦輪啊！一講 Sky 哥哥，大家就會諗翻起大哥唱嗰首歌。當年唔知幾多 MK 仔見到浩南哥打到出銅鑼灣，就當正自己係浩南哥。好多人都係咁樣噶啦，你見到呢啲咁樣嘅古仔就會當真噶啦，係咪？你好多時睇戲都係咁樣噶，你唔需要咁在意噶，係咪？細路仔 FF 下啫，話知佢咧。佢都我俾我食咗個 mushroom 之後，我人發生咁樣嘅事，因為我隻羊做咩啊？佢食嗰啲變身蘑菇，我點樣可以食埋佢咧？不想放大，只想放大，被放大，正我係認真冇。好啦，我哋暫時都唔好講咁多隔離台嗰啲嘢，食多幾粒蘑菇先。點解變咗做真係打機啊？家陣銅鑼灣唔需要兩個浩南，唔係唔需要兩個陳浩南，你背錯對白啦。你真係以為12點之後呢度你話事啊？我諗起佢隻曱甴啦。我哋唔好講啲曱甴先。我哋啱啱其實可以用 N 耳飛？咩叫 N 耳飛啊？飛唔到噶，飛唔到噃，師傅。其實鄭浩南係最正，鄭浩南係伏羲人王啊嘛。司徒浩南，我唔知邊個打邊個噶嗰啲咩？呢度只需要希迪啊，咁我只需要 ban 你。講真，好，我哋啱啱講到好鬼遠啦，可唔可以講翻啲我識嘅話題先啦？可唔可以唔好不想放大，只想放大，被放大住，好唔好？我哋啱啱講咗三樣嘢噶嘛，我哋啱啱就話我哋今日討論三樣嘢，就係討論翻伊波拉病毒呢啲咁嘅嘢先。我哋啱啱講好遠啦，我哋而家得翻10分鐘時間嚟講下呢啲嘢。咁我喺高登啦，嗱，以我所知喺高登，大部分高登仔咧特別係港股台嘅巴打對喪屍個話題咧，咁其實就好興奮，好雀躍。咁亦都有巴打咧，就將伊波拉病毒咧，就即係當佢為一個嚟緊一個喪屍嘅危機。嗱，如果俾你啦，咁好多人都話即係玩啲咩世界末日 game 啊，咁啊好多嘢啊，大家會遇過啲好多類似嘅情節啦，係咪？咁你會準備啲咩先？乜嘢係伊波拉病毒？伊波拉病毒咧就即係話即係一個人啦，感染咗呢個病毒啦。無論你係男定女都好啊，你恐怖會無限脹大啊，不停喺度發大，發到 E 級甚至乎以上啊，跟住令到你嘅血液循環系統啊出現咗問題，令到你出現頭暈啊、嘔吐啊、腎虧啊，甚至乎係會出現幻覺啊，即係好似而家我哋呢隻羊咁，即係一隻普通嘅羊仔啦。如果你會見到隻羊呢個頭啊好大，即係耳仔突然間變到超大嘅話，咁啊證明住你咧就可能已經舐咗少少嘢啦，即係舐咗伊波拉病毒。我建議你咧即刻去翻呢個叫做瑪嘉烈醫院啊，唔好記錯係瑪嘉烈啦嘛，跟住就可以做翻一個 body check。咁因為伊波拉病毒啊嘅潛伏期係有7日去到21日啊，咁所以咧如果
如果你係見到呢隻羊咧個頭變到好大，兩隻耳變到老鏈咁大，好似小飛象，即係迪士尼嗰隻小飛象咁樣咧，你係真係要去驗一驗啦。平時食埋啲變種雞咪又係咁，手持午餐肉就有西屌嘅日子啊 ，coming soon 啊，巴打就話。咁點樣先？你哋有冇人係已經係去咗超級市場去入貨？2日起啊，原來有巴打就更正我，唔好意思係2日到21日，背錯嘢啊！我立下眼啫，大佬咁。我哋呢啲又唔係啲咩專業嘅台係咪先？錯係正常嘅，錯係唔出奇嘅。咁有冇人有冇巴打係已經走咗入貨？我記得琴日喺阿居麗度咧，咁就有啲巴打就話。有啲巴打就問啊，唔係話有啲巴打就問，咁佢哋你屋企有冇存貨啊？萬一真係咁唔好彩爆發咗啲乜嘢，或者好似當年沙士咁，唔使講到大啦，係咪？唔使話人食人，去翻好似以前沙士咁，你唔夠膽落街或者乜都要戴個口罩咁樣嘅時間咧，咁你會唔會驚啊？或者你會唔會入咗大量嘅午餐肉啊？又準備定可以他朝有一日有午餐肉就有西屌咁樣？係嘛？其實有午餐肉有西屌呢句說話咧，係源自邊度啊？我自己唔係好識，有冇巴打可以輕輕教一教我？你怕爆到香港，大家都瓜老襯，你放心啊，林寶堅尼，即係香港咧，就算無論發生啲咩事都好啦，香港人係照樣會翻工啊！你唔需要咁擔心，你唔需要話擔心有啲乜嘢病啊嚟到香港啊，香港會癱瘓啊！有啲人話會佔領中環，中環會癱瘓，你真係太睇笑香港人啦！我諗大家在座聽得明我講嘢，當年都有經歷過 SARS 噶啦，係咪 ？SARS 嗰陣茶餐廳咪又係照開，71咪又係照開，銀行咪又係照排隊，大家咪又係照翻工，係咪先？冇問題嘅，香港基本上你就算有喪屍嚟咬啊，跟住咬完之後啊，你就算你變咗喪屍啊，你第2日你都係會乖乖地搭車去翻工啊，唔係話乜嘢，唔係話乜嘢，真係放心。唉，講咗伊波拉病毒，啲人淨係諗香港樓價終於會跌，其實都好慘啊！你睇下香港其實已經去到一個好病態嘅時候，係嘛？因為喂。即係首先有好多朋友啦，我自己有好多朋友啦，係去到我哋呢啲年紀咧，20幾歲，基本上你應該係準備買樓啊、結婚啊，係咪？人應該去到第2個階段。咁點解呢個人咧去到20幾歲都仲要開台喺度做讀 L？ 咁除咗本身我係一個讀 L 之外咧，咁係因為我哋望住個樓價啦，keep 住我哋係無論點去努力工作都係追唔到啊！即係。喺黃子華講，即係黃子華都講過一句說話，就係當你儲錢去儲到一個首期嘅時候咧，當你以為你儲到首期咧，你望一望當時嘅樓價咧，你嘅首期其實都係篤屎嚟嘅。其實過幾日你要翻大陸好不安啊！你翻大陸做乜嘢？其實每一日翻工已經等於死屍，其實唔可以咁講嘅。睇下你翻工或者你放工之後，你會唔會好充分咁運用你嘅時間啦？咁當然，如果你係做啲好體力勞動嘅工作嘅，咁當然係冇得好講啦，係咪？咁但係如果你係做 office 啊咁嗰啲咧，有好多巴打就話：哇，我做 office 啊，放工都哎呀好攰啦，慳啲啦，坐喺度有幾攰啊？係咪先？你一樣可以去做運動啊，或者你放工可以同你 friend 去出街傾偈、吹水，去做乜都得。咁其實我覺得。唔好俾你嘅工作去限制到自己，即係大家喺個 chat room 入面都係20零30歲，即係頂盡你咪28、9、30，係咪28、9、30一個男性咧，應該都仲有好大嘅體力嘅，千祈唔好俾自己係有懶落嚟嘅一個藉口啊！咁如果你有即係第一次懶咗之後咧，你個人係會撻唔着㗎。我自己會有啲咁樣嘅經歷啦，咁所以我就。希望大家，如果你係仲年少嘅話咧，呢個人個 engine 就 run 到好行嘅時候咧，千祈唔好俾自己有機會停落嚟。如果唔係咧，一停咗嘅時候啊，你就未即係好老實，你未必有機會啊，或者未必有呢個咁樣嘅心力啊，去撻翻着自己個人。你會去旅行會有啲乜嘢事？其實唔會話好驚嘅，應該就因為
我今日晏晝就睇咗少少資料啦。伊波拉病毒本身咧就係由蝙蝠啊，又或者係接觸過蝙蝠嘅猩猩嗰度或者傳過嚟。基本上你唔同猩猩性交啊，又或者唔好食蝙蝠啊，一般情況之下都冇事。咁亦都希望你叫你身邊嘅人，又或者你屋企人咧唔好食蝙蝠啊。亦都係更加重要嘅就係唔好同黑猩猩去進行性行為啦。咁基本上咧，一般情況之下咧就應該唔會有啲咩大問題嘅。咁如果你身邊人患咗伊波拉病毒啦，咁基本上咧好大機會啊，佢就係同黑猩猩進行咗性行為啦，又或者做咗呢啲嘢啦，又或者佢身邊有人做過呢啲咁嘅事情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就小心啲啦。咁如果你見到一啲唔熟嘅人咧，咁一般情況之下，我相信大家都唔會無啦啦走去接觸人哋啲血液啊，又或者體液嘅，係咪？人傳人都得，咁一般情況之下你唔會掂嗰啲血噶嘛，係咪？咁同埋一般情況之下你唔會有大量嘅體液交流啊嘛，係嘛？咁當然有大量嘅體液交流咧，以我所知咧，一係進行性行為，二係舌戰，即係你同一個另外一個人去啦，又或者猩猩咧，又或者係蝙蝠啊，係進行個濕吻啊。又或者交換咗體液或者口水啦，係咪先？又或者你俾蝙蝠咬咗啦，咁俾蝙蝠咬咗，除咗伊波拉之外，咁你都要驗下你會唔會變吸血鬼？你同蝙蝠俠發生咗性行為就應該唔會有太大嘅問題嘅。蝙蝠俠同蝙蝠俠發生咗性行為，你都係睇下菊花好啲啦，係咪？咁我覺得你唔使驗伊波拉嘅。對住 Batman 打釘，對住女啊，點會 Batman 啊 ？Are you serious？ 你同蝙蝠濕吻咧，都係有機會係發生呢個，即係會感染到呢個伊波拉病毒嘅，所以大家真係小心啲啦，好冇？咁除咗唔好立亂同人同埋蝙蝠去進行性行為或者係濕吻之外，你都要小心啲，唔好同呢個黑猩猩進行性交、性行為、濕吻等等嘅嘢。OK， 女 Batman 會唔會係 Batwoman 啊？女 Batman 即係成日喺度串我女巴打，你今日你咪又打啲類似嘅嘢出嚟。好嗱，有巴打就認真就話，其實其他體液嘅都會傳染，例如同台食飯都有啲危險性。咁其實一般情況之下，我自己覺得啊，其實你病又發燒，你都已經漚咗喺屋企啦，你唔會發燒，你唔會發緊燒出街同 friend 食飯啊，係嘛？係咪先？即係我自己個人比較毒啲咧，我唔會發生啲咁樣嘅情況啦，起碼。即係首先我自己已經好少人約啦，你都見到我成日開台就知道我人係比較得閒，係咪？咁所以我就冇發生過啲咁樣嘅行為。咁如果咁樣，嗱，我有個咁樣嘅問題啦，我有個少少嘅學術性問題，咁大家當亂噏啦，好冇？咁嗱，有人就話唾液嘅交流咧，都會係令到伊波拉病毒係感染到啊嘛，係咪？跟住嗱，咁如果你一齊食飯咧，咁又會傳染咯噃，係咪？咁但係有好多人咧就話高溫咧就可以殺菌啊嘛。咁如果你一邊打邊爐，你病住同啲 friend 打邊爐，咁會唔會傳染咧？我呢個問題得唔得啊？問得有冇深度啊？可唔可以讚下我？如果有深度嘅話，得唔得啊？我覺得呢個問題幾得噶，其實呢個問題我想問好耐。其實病嘅人如果去打邊爐，咁基本上其實應該冇事噶。你關咗個 mon， 應該傳染唔到。多謝你。病緊睇我台點睇？多謝你。打邊爐都叫高溫，打邊爐好乸高溫嘅，大佬。你見到佢爐喺度滾 keep 住咁樣都唔高溫，你話打邊爐唔高溫，你插隻手落去啊，唔高溫。你插隻手落去10分鐘之後上翻嚟冇事，我乜都得，我包你1年食飯冇問題。最初伊波拉病毒大爆發係因為出席咗一個伊波拉病毒死者嘅喪禮。同天堂鳥食飯就冇事。
你成日都話我黐線，我覺得 Champion 嗰啲巴打仲癲，唔似我低能算俾面啊！用酒精打邊爐，用酒精你打唔到邊爐啊！除非你有啲咩酒精湯底啊，係咪先？你而家打邊爐嗰啲湯底，好多古靈精怪湯底啊嘛，係咪？你以前細個啊，或者早幾年打邊爐啊，出去打邊爐，咪頂多都係啲咩沙爹啊、芫茜皮蛋啊，跟住咩鴛鴦啊，有個醉雞鍋已經好巴閉噶啦，係咪先？咁但係今時今日，你哋有冇去？即係你哋多唔多打邊爐先？因為我自己係個打邊爐嘅 fans，係一個究極打邊爐 fans。我喺早幾年，即係早1、2年嘅時候咧，就有間鋪頭叫百人一鍋，唔知大家有冇食過？咁佢爭咗出嘅啫，就即係100蚊埋單，咁而家應該都差唔多要200蚊。咁跟住咧。咁跟住佢嗰啲湯底係好多古靈精怪嘅湯底，跟住有啲咩？有咩咧？死啦！有啲咩木瓜雪耳湯底啊，跟住有啲咩新加坡辣沙湯底啊，跟住仲有粟米湯底啦，跟住仲有牛奶湯底啊，諸如此類嘅嘢啊嘛。咁即係而家嚟緊就應該會有酒精湯底係可以幫助大家消毒，高溫係殺唔死病毒嘅。明白，好多謝你，多謝你呢個咁專業嘅答案咯 Savers。喺1976年，點解55條村有伊波拉啲人死得快過傳染？唔係好明。其實伊波拉病毒可以喺空氣度生存一段短時間，唔係新聞講到咁安全。我一定會食雞子啊！喂，講真，我真係咁哇！你問係咪？我哋都差唔多完啦，係咪？可唔可以問多一個問題先？我想問下阿文係中意食雞子啊？認真心一問，你問係覺得食雞子係冇問題啊？乾燒菌病毒一切我唔啱音喎，大佬你嗰個好似稱呼叫磨通嗰啲咁樣嘅通，我點樣答啊？我點樣幫你唱落去啊 ，Sammy？ 你食個雞子唔錯，雞子正，真心雞子其實幾好食，雞子冇問題，但係少食，試過唔好味。雞子 fans， 我 check 一道門有冇閂冚到先。嗱，跟住落嚟嘅說話，我可能會挑戰大家。Carmen 應該有聽過我講，我成日覺得雞子係咩？雞子係一個，即係雞子係雞嘅睾丸啦。咁如果你有讀 human biology 咧，睾丸係除咗製造精子嘅地方之外咧，佢亦都係一個短時間儲存精液嘅地方啦，係咪？咁啊，啱啱有巴拉就話啦，嗱，咁你食雞子，咁即係食咗人哋儲存精液嘅一個儲存器。咁呢一啖拋落去，跟住啲巴拉成日同我講，我一拋落粒雞子度，哇，好多汁啊！跟住啲汁湧住自己個口，好正。我嗰下我一定會同佢講，你而家咪俾隻雞口爆緊你。原來嗰你點樣可以忍受到俾雞子口爆？即係俾一隻雞口爆咁樣，你點樣可以接受到呢個 situation 咧？請問？遲啲搞個雞子 meeting， 如果你哋打邊爐，你哋落雞子，我同唔到你做朋友。俾雞口爆好過俾人口爆，照記嗰種妓女，嗰種雞啊，嗰百閒事雞精，啱啱就話你拍嗰就好似俾你揀，你會揀俾人爆定係俾雞爆？媽媽會煮雞子補身，咁你唔係奶雞背囊喎，你係含雞背囊，你係將雞嘅同你融為一體喎，係咪先？即係首先，我覺得睇 AV 嘅時候吞龍汁，我已經覺得一個好嘔心嘅 situation 啦，係咪？咁你而家係吞雞汁喎，大佬打邊爐邊食雞子，落到一定好多白色泡。唔係白色泡，最主要係因為碌牛肉嘅啫。我有一個比較公平啲嘅說話，就係碌牛肉攞得多咧，係會有好多白色泡出嚟。俾我口爆，你真係黐撚線。跟住個 friend 答你，我成日都口爆啲雞啊，偶爾俾隻雞口爆翻，有乜所謂？
好恐怖啊！窗門我真係覺得好變態。好啊，幫我望一望個時間啦，今日都嚟到10:30啦。咁好多謝咁多位支持撞蛋同學會同埋寂寞神區俱樂部啦。咁如果你係平時有 keep 住去睇開我打機，或者你係新朋友嘅，記住 follow 翻我哋台啦。我哋逢禮拜6日晏晝2點到4點嘅時候，繼續會有我希治閣同你哋繼續一齊打機吹水。咁逢禮拜4夜晚9點鐘繼續會有寂寞神區俱樂部。我哋下個禮拜同樣時間再見。呢班變態仔，好啊！禮拜6同大家見啦。咁喂，講埋先啦。咁如果你咧係未去呢個我哋嘅 Facebook 嗰度投票咧，即係投票下一隻玩咩遊戲咧，咁就跪求你啊，快速幫我一個少少嘅忙，去呢個嚟緊以下嘅網站咧，去幫我投一投個票先。咁我貼條 link 出嚟。咁記住大家去投一投票。咁睇翻嚟緊禮拜6日啦，會玩啲咩遊戲啊？咁因為依家就我見到有63票啦，咁我哋而家 chatroom 都係72個人啦，咁應該都唔止呢個咁樣嘅數目噶啦。咁樣嚟緊我哋會玩 Witcher 2啊，定係話會玩 Fallout New Vegas 咧？咁就睇翻到時點樣啦。下個禮拜就講鬼故啊，有得諗嘅，我安排下睇下點樣啦，好冇？你啱啱翻到嚟就聽到咁樣嘅嘢。哎呀，好變態啊！你哋好變態啊！食屎啊！你成班通常啲港女係咁樣，啲死港女咧，跟住喺度講啲女，即係我哋啲男仔講啲類似嘅嘢，即係講啲笑話嘅時候咧。哎呀，你哋成班好變態啊！講埋啲咁嘅嘢，跟住轉頭咧翻到屋企咧，即刻幫條仔含腸含到啜啜聲，嗰啲咁嘅賤婦人，跟住喺人哋面前咧喺度扮晒斯文。我係最憎呢啲咁樣嘅人。男人你呢啲叫偽君子啊，女人我唔知呢啲叫乜嘢，我就只會叫呢啲做臭港女，係咪先？嘿，你好變態，嘿，你好變態，廿 K 啊你！下一個星期就係14之前，我 check 睇下下個禮拜幾多號先，睇下先。就上個禮拜啊，唔係27號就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。下個禮拜6就係14，咁就7月12講都唔係好過分啫，係嘛？你哋好變態咯，係嘛？我就港女，Boku 臨尾要播一次 Boku， 有啲包啦就話 Fallout New Vegas， 可能希希見識過啲，我見識過啲乜嘢？講到最後都係講淫嘢。食雞子你都諗到講淫嘢，Anthony 06咧真係有啲變態。唔係我話事啊 ，Kelvin，Hello Kelvin 你好，我好少見你個名，但係唔係 Kelvin 好似見過你1-2次。中世紀屠城 Witcher 2 Please， 唔係我話事啊，你哋投票，你哋話事。到時啦，睇到係邊多人啲揀啦，咁我就玩邊隻 game 啦。咁我當然會輕輕準備一下先啦。好啊，因為依家2個票數叮當碼頭，我就會喺7月31號，即係今晚嘅23:59咧，我就會截數啦。咁到時啦，咁就大家睇下點啦，好冇？正日嗰晚加時，正日嗰日晏晝2點開到4點鐘，你要加時，即係講到夜晚，即係通常講鬼故，你仲要去到11、2點你先開始有 feel 噶，係咪先？你要11、2點你個 mood 先嚟啊！即係我要晏晝2點鐘開台，開到夜晚12點，你當我係慕容公子咩，大佬係咪先？我有冇咁多女 fans？如果有1000個 fans，有500個女 fans，仲有500個女 fans 都 send 相俾我睇，咁我即刻開台開10個鐘頭俾你，得唔得？有冇得諗？冇玩啦！我哋呢度你啲巴打成鬼日咧，即係開打機台啊！即係大家依排啦，咁我係要 OT 一陣。咁有好多巴打成鬼日，即係大家如果你有睇開 JTV 都知，依排 JTV 咧就比較多八卦嘢啦。咁有啲人就話咁開啲電台啊，有啲錯下聲啊，就好容易識到女仔啊咁樣。跟住亦都有啲巴打，即係大家知道咁。再下喺 JTV 台都一段時間啦，咁有人中意我，亦都有一部分嘅人對我麻麻地啊。咁佢哋啊成個日喺度問：喂，希治閣你個台有咁多人，有冇食女啊？你有冇你份啊？咁樣，跟住我心諗唔好玩啦，我個台邊有女仔睇係咪先？我哋個台淨係得男仔嘅啫嘛，係咪？
有邊度有女仔先得噶？係咪？有啲人就話卡文係女仔啦，卡文邊忽似女仔啊？係咯，你最討厭希希啊？係啦，卡文啊、小李啊嗰啲都算係女仔啊 ，Phoebe 嗰啲都算係女仔啊，跟住講完細聲啊，講笑啫咁。講真嗱，我自己覺得啦。有好多人就即係起呢排啊，咁就抽係咁喪抽啊，即係基本上喺嗰個台主，即係大家如果知道咩事咧，就知道，即係你知就知啦，唔知啊咁我哋亦都唔會好刻意咁去爆嗰台主個名出嚟啦。咁好多人都話噶啦，咁就開 JTV 就有啲人就話為食女啊，有啲人話博紅啊，諸如此類咁樣啦。咁細佬就冇咁有大志。我就好渣嘅啫，我開 JTV 啊，求開心，我求大家一齊歡樂嘅啫，同埋偶爾就宣揚下自己一啲不切實際嘅信念啊，即係例如有夢想要去追啊，呢啲咧，即係趁後生有好多嘢要做，即刻去做呢啲咁樣嘅不切實際，好多人覺得冇用嘅觀念咧，我啊主要宣揚呢啲嘅啫。咁如果你問我有冇女食啊，咁我即係同你講。JTV 係純粹一個開台，大家一齊玩嘅地方，即係好似你問我，你落機鋪會唔會識到女仔咁？落機鋪我係會識到嘅，咁我唔排除咁。如果你夠勁嘅，你當然會識到，係咪？咁但係就 JTV 個圈好細咯，咁啊唔好搞咁多事啊！亦都希望大家即係做觀眾也好，或者他朝你成為一個台主，成為萬人擁戴，每晚有幾千人睇你嘅台主都好啦。好冇？咁希望大家記住開 JTV 啊，求開心啊，千祈唔好做啲傷害自己，亦都傷害人哋，亦都傷害 JTV 明星嘅一個行為啦，好嘛？開台不識女啊，枉少年啊，我真係冇辦法啦。好啦，我諗今日就嚟到呢度咁上下啦。我係咪識咗基基？我見過基基一次咁大把啦，因為大家住同區咁啊，見完基基啊。我好後悔講咗基基係我女神，我最後悔係呢樣嘢啦。如果他朝有一日大家見到基基咁，係咯，咁跟住又諗起希希講嗰句基基係我女神咁，跟住就係咯。好啦，講到呢度差唔多啦嘛。好啦，翻嚟到呢度啦。咁好多謝咁多位支持我。Phoebe 就話睇 JTV 想食我，多謝你。咁太遲啦，我已經心有所屬，我親愛嘅希嫂。我係唔會變心啊！好多謝。點樣識到希迪？你識個希迪啊？係嘛？我仲有啲乜嘢要講啊？係咪真係有肥仔波？唔知啊，我冇摸過佢。睇 JTV 或者笑柒希希啊？唔使笑柒我本身都柒噶啦，係咪先？咁笑唔笑柒咧？應該都唔係差好遠嘅。仲有冇問題？有冇啲咩特別嘅問題？因為護士係護士操嘅師傅同我講，我差唔多夠鐘翻上床。有冇啲咩問題需要同大家解答？想食我會被我肢解啊！我愛唔愛你？蘇寫369，我好愛你，我好愛在座咁多位，基本每一位巴打斯打我都係好愛你哋，因為冇你哋咧，我係做唔到落去。因為如果你有開個台咧，你係知道其實。冇觀眾咧就好辛苦，咁有咁多位巴打斯打 keep 住同我吹水，我好開心。說好我的新股 Ophinis 咁，首先好多謝你支持我啦。咁因為我自己咧，即係上一次出完個股咧，我發現咗一個問題就係、是，當我一出寫一段出一段寫一段出一段咧，咁我就如果有啲咩鋪排要改咧，我改唔到啊。咁所以我而家係 keep 住一張一張咁樣去。我而家第一張寫到一半度啦，咁基本上大綱就寫晒嘅。咁呢個故仔我自己會放多啲時間落去編排，咁俾多少少時間我盡量想我寫得8899先嗰陣先開始出，可以嘛？佢係俾多少少時間我，多謝你。邊 Q 個愛我？你唔愛我唔緊要，你愛死我希 BB 豬。又扮嘢，我可以影俾你睇，我有埋啲人設，我有故事大綱，我有每段大綱，要做功課啊，大佬，因為我之前唔係嘛，真係有鬼嗰啲，我本身有好多嘢係喺
腦入面自己一早已經識嘅神秘學嗰啲知識，咁當然冇乜問題啦。今次呢個故仔要抄好多典故，唔好愛你，求下你愛我啦，得唔得啊？有冇得諗啊？我好基，唔緊要啦，冇所謂啦，愛下我啦，得唔得啊？蛇仔，愛我啦，最多他朝有一日我可以企喺個台度，可以同梅園打嘅時候，我即刻搶咗個咪，大聲嗌一句我愛蛇仔，得唔得？你又想食希迪 ？Vivi 就話：希迪咁搶手嘅咩？神秘學你都啱啊嘛！你又有啲乜嘢？小你快啲講出嚟啦，係咪先？哥不值得你愛，我愛你哋定愛希嫂？咁兩邊都愛，咁當然希嫂啊多啲啊，係咪先？希嫂付出咗好多，因為希嫂即係以前啊，即係我之前開埋1/4嗰陣，佢每個禮拜我有10個鐘頭本身係俾佢嘅時間，我抽咗落嚟壯膽同學會。佢係一個好成熟嘅女性咧。首先佢係冇借我啦，我覺得咁，所以我就覺得呢個女仔喺我背後係支持咗我做好多嘢，咁我覺得佢嘅功勞啊係比其他人都要多，咁所以我覺得 OK。你想識希表妹啊？希表妹好少過嚟我屋企，我幫你唔到。得啦，我收台點啊？小你哋打字咁慢嘅，希希你知唔知乜嘢？你想識希 B？希 B 定期就會換一個噶，我救你，我幫你唔到。可能你今期識嗰個希 B，轉頭就會變咗下一個。你想識希手啊？我幫你唔到呢個。仲有冇？仲有冇？院友夠鐘食藥啦，哇！真係夠鐘食藥要翻床瞓啦。點啊？小你打完未啊？放心啊，希 D 係卡文嚟嘅，希 D 唔騷你。仲有。我真係好討厭你，得我 time out你先，拜拜你條尾。你想識希伯來？你想識希伯？有冇啊？冇我收台啦，今日到呢度差唔多，辛苦晒咁多位。你同梅園打咩啊？你得罪佢同我打官司 ，one on one hit one 啊！你唔好以為梅園做完 gym 會夠大隻我驚佢啊！講真。我完全唔驚，你想識希特啦，我幫你唔到啊！呢個院友你都差唔多要夠鐘食藥，食完藥要翻床瞓。你要蘇蘇369就要話，就話同想同梅園打丁，自己約佢啦嘛。好啦，差唔多啊，廢話嚟到呢度啦，今日嚟到呢度先。你要睇達哥，快啲講潮文先。呢度邊度興潮文？你睇隔籬台啦，睇潮文就喂認真唔講，真係差唔多啦。好啦，我哋禮拜6晏晝2點到4點再見。好，我係希治閣，你睇嘅寂寞神龜俱樂部，今日到呢度，咁多位再見，散會，拜拜。